Hello，今日天氣咁好，帶大家睇套9000幾萬嘅海景別墅。如果我唔講而家喺邊，仲以為我去咗邊一個度假區。好啦，呢一度係港島嘅赤柱，離海最近嘅別墅。之前發嘅港島別墅屋有2億嘅，亦都有3億，睇多咗真係唔知錢為何物。今次呢一套雙車位帶3層嘅花園，價錢就無需要億億聲，真係如同揾到滄海遺珠。呢個洋房屋苑住咗非常之多富豪，點解呢？因為呢個名叫做富豪海灣，面積夠晒大，實用面積331平嘅6房，其中有5間都係套房。呢間經歷咗翻新，品質睇落都唔錯。但係如果你想要更豪華嘅裝修，呢度都有毛坯戶俾你發揮。呢度一定係一線臨海，望翻前面已經冇其他屋苑啦。再往前看，仲有遊艇景添。呢個窗往右邊睇就係好靚嘅山海景，最遠處就係太平山頂。南區嘅身份極為尊貴，當然廚房就不能夠差。呢度咁大嘅空間，全部都係訂製，裏邊就係工人套房啦。因為佢臨海嘅特質，所以不同以往嘅別墅。呢度3樓係客廳，1樓同2樓先至係居住層。香港揾海景別墅選南區嘅就最彰顯身份。海岸線串聯深水灣、淺水灣、赤柱、石澳呢一啲如同桃花源般嘅避世之地，又可以做到條條大路通中環，係港島企業家嘅身心庇護所。2樓同1樓各有3個房間，我哋而家嚟到1樓啦，1、2、3個房間，1房1世界。呢個就係最大嘅主人房啦，超大嘅享受。出面仲有個超大嘅花園。哇！呢度係咪夏威夷嚟㗎？好正啊！朝南嘅海景房帶俾你嘅就係每日嘅日出日落，天地日月，海波蕩漾，企喺呢度就變咗係你嘅收藏品啦。最後壓軸嘅就係呢個頂層花園，實用面積139平，超大超享受，視野就更加開揚啦。頂層嘅花園前間可以觀海，中間呢度係戶外廚房，企喺呢度仲望到你2部靚車，車庫嘅頂嘅空間都係你嘅。呢套雙拼嘅洋房，如果你想要更加尊貴嘅體驗，可以買埋隔離呢一戶。咁大膽嘅想法就交翻俾你啦。好啦，我係香港豪宅經紀 Ruby，仲想睇乜嘢房？我一定會幫你實現。